好啦，各位網友大家好嗱，就毓民踩場咧，就今日咧，大家而家睇到嘅咧，或者聽到嘅呢個節目咧，就係即係12月26號播啦，係咪？咁但係我哋係預早錄嘅，因為12月26號咧，小弟已經就身在美國啊，咁啊啱啱過完聖誕，咁啊呢一個節目咧就即係26號呢一集咧，同埋29號呢一集咧。咁我哋都係錄播嘅啊，都係錄影啊，同埋錄播嘅。咁啊，大家睇到嘅咧，即係都係你哋自己 download 翻嚟睇嘅。我哋冇現場嘅，今日係咁啊，仍然係大嚿同我喺度做啦。本嚟呢兩集咧就諗住即係唞唞嘅，咁啊大嚿就話唔好啦，係咪？咁啲網友即係會嘈噶嘛，咁所以咧就即係順大嚿要求，而家係大嚿嘅辦公室裏邊咧就錄呢一集。咁呢兩集咧，因為都係喺2011年嘅年尾，咁我哋就回顧下過去一年嘅，即係啊，包括我哋。即係我同阿大嚿兩個啊，嗰個政治生涯啦，另外就係成個香港嘅形勢，即係每到年尾咧，年近歲晚咧，即係大家都會係做檢討嘅啊。中國人就好興嘅啊，即係一年將盡，咁就有一種即係所謂納股頻催，稅務年頭咧，即係稅務通常就係即係做一啲回顧同埋反省一下嗱，呢個係比較正面啲嘅。有啲人咧就望，哇！到年底啦，快啲過啦！今年衰到咁，係咪？希望出年好啲啦。中國人通常都係咁嘅心態嘅。咁啊，同外國人有少少唔同嘅啊。咁啊，我哋覺得即係從一個比較正面嘅角度咧，其實應該反省，應該即係諗下過去呢一年我哋究竟有啲咩嘢做得唔好嘅？呢個反為最重要。咁當然咧，今日喺呢個節目裏邊咧，我哋都會回顧一下咧，即係過去一年香港個政治、經濟、社會。各方面啊，即係究竟出現嘅問題啊，喺來年咧會唔會繼續出現啦？同埋即係會唔會有啲地方可以改善啊？咁啊，我哋先講下自己先啦。嗱，我同大嚿咧，其實就喺今年年頭咧就決定係退出呢個社民連嘅嚇。咁關於退出社民連嘅風風雨雨咧，即係大家喺過去即係有聽我哋節目嘅都好清楚㗎啦。我哋亦都唔需要喺呢度咧再重複講翻。當年即係當初咧，即係舊年年頭嘅時候，我哋兩個點解要退出社民連？有啲人對我哋都有啲即係批評指責，認為我哋咧就分裂咗社民連啦。咁呢啲我哋都冇必要喺呢度再同大家即係再去做一啲説明啊！即係我諗好多明白我哋嘅人或者支持我哋嘅人咧都好清楚，係嘛？咁事實上咧退出社民連之後，我哋另外即係話結合其他幾個團體咧，成立呢個人民力量。喺過去呢一段時間咧。雖然短咗嗰7-8個月，但係人民力量而家亦都已經成為即係香港即係10大知名度、即係認受性最高嘅政團咧。因為喺港大嘅民意調查裏邊咧，你係分分鐘唔入嗰個10大即係政團嘅。只不過評分高低咧，嗰個係另外一個問題啦，係咪？咁即係大家都好詫異嘅，點解解僱排第一咧？評分係嘛？咁你即係因為佢長時間。即係喺一個區裏邊嘅啫喎，咁佢都可以成為即係嗰個知名度，即係除咗知名度之外，係嗰個支持度最高嘅呢個政團，呢個大家都會覺得好奇怪嘅。咁前面排名嗰啲咧，即係譬如民建聯啊、民主黨啊、公民黨咁，成日都會有一啲即係嗰個即係次序有啲變化。咁就人民力量係第一次入到，即係話喺港大嗰個民意調查嗰度，即係佢恆常做嘅。個個月都做嘅，恆常做嘅，咁入到呢個即係10大政團啊，咁亦都代表即係嗰個知名度就即係開始有啦。當然最初我哋兩個離開社民連，另組人民力量嘅時候，人民力量嘅知名度一定就唔夠社民連高嘅。社民連嘅知名度之所以高咧，亦都因為我同大嚿喺度嘅時候，加埋長毛3個人喺議會裏邊嘅抗爭，係咪令到社民連嘅知名度咧？係喺香港係非常之高，同埋都有幾年時間啦，要幾年時間。咁但係你人民力量即係短個半年嘅時間啊！當然加上我哋搞個票債票償運動咧，亦都令到人民力量嘅知名度係提升嘅。咁就過去呢一段時間，人民力量所做嘅嘢咧，即係香港人即係當然唔係好多人都好明白。咁所以我哋覺得喺來年咧，我哋係有必要即係喺呢方面咧，即係加強啊！即係令到人民力量嗰個理念咧，各方面或者做嘅嘢咧，得到社會多啲人嘅支持啊！咁所以我哋係需要做好多工作嘅。當然亦都有好多人對我哋有誤解啦，有啲人係將人民力量同社民連啊撈埋一堆，係嘛？咁所以即係我哋都要做一個適當嘅區隔。
但係作為一個喺香港相對比較激進啲嘅政治團體咧，其實人民力量同社民連咧，即係嗰個基本嘅主張咧、大方向咧，其實都冇咩大嘅差異嘅。咁只不過喺人事上，而家佢主其事嘅人對我哋兩個都非常之反感。當然我哋對佢亦都非常之反感。但係我自己成日覺得咧，即係我哋從個大局出發咧，我哋仍然都會支持社民連嗰個抗爭嘅路線嘅。如果佢不改呢個抗爭嘅路線嘅話，我哋唔會因為而家社民連主其事嘅人係當初同我哋有不同意見，然後亦都用一啲好卑鄙嘅手段咧嚟對付我同阿大嚿，咁我哋就對成個社民連呢個組織咧，就即係當佢係我哋嘅敵對嘅團體，我哋從來都唔會咁樣睇嘅。到今日為止都係嘛？即係話如果佢哋喺個抗爭裏邊受到打壓咧，我哋一樣會聲援佢嘅。不過人民力量相對嚟講，我哋係希望多一啲論述，多一啲年青人。特別係啲年青人係應該受過一啲政治嘅培訓，令到佢哋咧真真正正對成個香港社會即係會有一個願景。因為如果你冇一個知識同經驗做基礎嘅話咧，你去從事呢啲所謂社會運動嘅工作同埋政治工作咧，你冇願景嘅，冇願景嘅話你就唔有論述，係嘛？冇論述嘅話你就冇辦法自己提升自己嘅戰鬥力同埋自己嘅信心。即係你睇到而家當下從政嗰啲人就係因為冇論述啊嘛。咁佢冇論述嘅原因，因為佢冇願景啊，冇 vision 啊嘛。我有時去啲學校度演講咧，即係我都成日提出，即係話年青人咧應該要即係特別係啲大學生要有做 VIP 嘅呢種咁嘅自我期許。咩叫 VIP 咧 ？V 就係要有 vision， 要有願景，即係話你要有理想嘅，係嘛 ？I 咧就係 integrity， 你一定要有一個即係好高尚嘅品格，係嘛？情操係嘛 ？P 咧就 passion， 就係個熱情個激情係嘛？呢個係缺一不可嘅，就叫 VIP。咁你就真係變咗 very important person 係嘛？就係咁解啊！咁但係你睇下香港從政嘅人，就個個都缺乏 vision， 冇願景嘅係咪？完全係為咗自己，即係話嗰個權位，或者為咗保住自己立法會議員嘅職位係嘛？佢係冇個願景嘅，對成個香港嘅發展，佢係冇一個願景嘅。所以你一冇願景，你即係冇理想，冇理想你就唔會講究原則。你就一定係好功利，所以你特首你都去選㗎啦，係咪？明知係小圈子選舉，所以我哋希望人民力量咧就即係一定要建立一個論述嘅基礎。咁啊當然啦，我哋經過票債票償運動嘅失敗咧，我哋經過反省檢討之後咧，我亦都希望我哋喺來年咧，即係話我哋會加強喺個地區嗰個工作。咁呢個咧就大嚿負責嘅啊。咁譬如回顧過去一年咧，即係有得有失啦。咁但係我覺得得嗰方面咧，我哋又冇必要喺度講。即係我自己覺得，我個人嚟講，因為我都有寫下日記嘅習慣嘅。到年尾咧，我哋通常都係反思、反省、檢討，係嘛？所以反思、反省、檢討咧，就一定係講自己過去嗰一年做錯嗰啲嘢嘅，就唔係講你做啱嗰啲嘢嘅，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即係話喺未來一年咧，即係當然有個新嘅氣象啦。咁但係都要靠我哋去反省，同埋真係要去推動呢個工作啦。我喺呢度就奉勸啲年青嘅朋友，真係不能夠疏懶，乜都假嘅。你一懶咧，講乜都冇用。你有天縱英明，係嘛？你好叻仔，係嘛？反應比人快，學習能力比較強，係咪醒目都冇用嘅，因為你懶啊嘛。嗱，我哋有個勤力嘅樣板咧，就係呢個陳偉業。陳偉業咧就喺我認識嘅即係呢個即係政治人物裏邊咧，佢真係好勤力嘅啊！地區工作好勤力，各方面好勤力，同埋佢不斷諗嘢嘅。即係大嚿有個好處，佢就不斷去諗嘢。咁諗到啲嘢咧，就即係去做，做得唔得係另外一回事。我幫起咗花名叫風水佬，呢個風水佬係好厲害嘅。即係風水佬，你講下舊年一年，即係我哋人民力量，即係個缺失喺邊度咧？即係講翻即係退出社民連嗰個問題先咧。即係其實咧就我諗我同毓民都好心痛嘅，當離開社民連。咁因為呢個係喺香港政治或者係政治組織發展上咧，係一個好難得同埋一個半奇蹟嘅一個嘅即係結果啦，係咪？短短即係3年裏面咧，可以令到香港嘅政治嘅氣氛同埋政治嘅氣候咧，出咗一個嘅本質性嘅改變。特別年青人嗰個參與呢個政治嘅渠道同埋熱誠咧，係多咗嘅。同埋基於社民連嘅出現咧，係衝擊到呢一個嘅制度，
不但呢個嘅民主派嘅政黨即係嗰個嘅光譜拉闊咧，而對呢個香港政府嘅施政方面，同埋對唔少司局長嚟講咧，係構成一定嘅壓力，進而令到佢哋施政嘅時候咧，都考慮多幾個嘅問題。咁但係好不幸咧，即係社民連最後嘅分裂咧，唔係呢個嘅政治意識形態或者係呢個政治理念嘅問題，好多咧係個人做事模式啊，或者一啲個人嘅操守，都唔係政治操守，即係個人即係嗰個嘅操守一啲嘅問題，咁而導致到即係最後咧個組織上咧，直情係運作唔到嘅。啊，咁即係我諗細節啲嘢我就唔多講啦。但係當你一個嘅組織喺嗰個實際運作上係即係完全係半癱瘓，或者係經常即係前言不對後語啊，或者今日決定嘅嘢，聽日又另一套咧，根本對一個政治組織嚟講咧係災難嘅。咁作為一個嘅成員咧，因為即係我自己喺舊年退出社民連嘅時候，我喺嗰個組織上。喺個行為上我冇任何職位嘅，係嘛？咁我同我毓民都好希望咧，咦，即係個組織已經發展到一個階段咧，我哋兩個都老餅啦，係咪？應該俾多啲年青人即係去呢個嘅嘗試。咁但係即係好不幸地，最後就出現一個嘅情況咧，係令到即係我哋覺得唔能夠繼續維持落去啦。咁我哋都最後嘅時候都嘗試多方努力啊！睇下有冇任何嘅可能性咧，係維持到啊！亦都最後就算係即係有任何決定都好咧，都希望同阿長毛咧係能夠三個係共同進退。咁因為社民連嗰個嘅成功咧，其實一個係好奇特，同埋一個係真係好偶然嘅成功嚟嘅，係嘛？咁因為你任何組織嘅發展，成功與否都有好多因素啦，係嘛？即係好多人話，搞政治一定要好多錢，其實唔係必然嘅。搞政治最緊要就人才，人才係最重要嘅。即係社民連嗰個成功咧，即係好多方面嘅配合，一來係香港政治嘅空間嘅過分狹窄，你突然間有個新組織嘅成立咧，係將個政治光譜扯闊咧，係令到多啲人咧可以參與，而令到有啲新嘅力量咧。其他即係嘅社群啊，或者係呢個嘅傳媒咧，亦都感到有新鮮感咧，即係而多咗報導咧，係令到市民多啲關注。咁另一方面就係毓民、長毛同埋我呢三個係好唔同性格嘅人，亦都好唔同背景嘅人啊，再加上其他嘅成員咧，係令到社民連俾人覺得咧係有一個嘅好清新嘅氣息啊，同埋形象。亦都咧寄予呢個嘅厚望，咁喺頭嗰2-3年，即係亦都有唔少嘅工作咧，係推動到出嚟，都帶動一啲嘅新嘅改變啊！咁但係最後即係基於即係我成日都用朋黨呢一個嘅字眼啊，即係搞政治咧就搞政黨就唔係朋黨。你一涉及到朋黨嘅問題之後，個問題咧，你唔好話一個政黨啦。一個朝代都可以，即係呢一個嘅唔係過去喺歷史上邊好多都係即係話嗰個即係一個朝代嗰個分崩離析咧，都係同呢啲所謂朋黨之爭有關嘅嘛，都係同一啲政治鬥爭、權力鬥爭有關。所以你中國人始終佢又冇吸取教訓嘅，即係你讀歷史就知嘅，其實好多嘢翻版嘅啫嘛。因為你人性有惡劣嘅一面，人性嗰個即係你搞政治有一樣嘢唔可以將佢孤立起嚟唔睇嘅，就係嗰個權力慾啊嘛。咁但係如果權力慾係得到合理嘅宣泄，同埋即係話嗰個權力慾望咧達到即係嗰個權力慾望嘅需求，如果係合理嘅，或者係一個公平嘅制度底下，咁啊冇乜所謂嘅喎。即係如果你從政嘅人冇一種即係所謂權力慾望咧，咁你個從政又冇意義嘅喎，因為你冇得推動你啊嘛。但係嗰個權力慾望咧，佢係要有一個合理即係嘅範圍裏邊去宣泄㗎嘛。咁但係好多時大家就會用一啲比較卑鄙啲嘅手段係嘛，即係嚟去訴求自己嗰個權力慾望嘅。所以一個好出名嘅即係政治學者啦，或者叫佢做政治學者，勉強嚟講叫做馬基維利呢個意大利人咧。佢話作為從政者要好似獅子一樣咁兇猛，狐狸一樣咁狡猾。